到7800轉。醒神啊！今日就揸咗我哋嘅2015年991.1嘅911 Carrera GTS 後驅嘅出嚟。呢一部車都擁有咗大概2年幾啦。今日揸出嚟講下駕駛呢一部車嘅體驗感同心得啦。而家部車搞咗啲咩呢？就係全車嘅 PPF 啦，仲有後邊呢度加咗個探千嘅尾翼，仲有上邊嗰啲 Racing Stripe 紅色嘅，咁啊仲有一套 GT3 嘅 link 啦，佢係比原裝嘅 GTS 闊半寸嘅，前後都係。咁個車胎呢又同 GT3 嘅原裝車胎一樣嘅，前邊245/35/20，後邊呢就係305/30/20嘅。咁呢部車個外觀上有咩特別呢？就係前面一個 Sport Aero 嘅 front bumper 啦 ，GTS 原配嘅。咁仲有就係後邊都係同 Carrera S 嗰啲呢一樣嘅，係4出嘅。咁原廠嘅自帶 Porsche Sport Exhaust 嘅排氣系統啦，仲有避震就係原裝嘅 PASM 嘅可調懸掛嘅。咁原裝仲有呢一個 GTS 喺側跟呢度啦。咁啊 GTS 呢就係跟一個原裝嘅 Center Lock 嘅輪鎖嘅。仲有就係迫力呢就係原裝嗰個紅色嘅 Steel Brick 啦。入到嚟個內籠就係呢啲咁嘅紅色嘅刺繡 Red Stitching、Carbon Fiber 嘅 Door Trim， 咁仲有呢啲 Alcantara 嘅質料啦。呢啲都係要加錢嘅，咁仲有 GTS 嘅標誌啦喺個座位嗰度，跟住仲有呢啲 Alcantara 喺中間啦，側跟係皮嘅，中間呢度都係 Carbon Fiber， 呢啲又係 Alcantara， 咁仲有 Alcantara 嘅方向盤啦。後座呢係有嘅，即係同 Carrera S 一樣係有後座嘅。咁 GT3 後邊係冇後座啦，但係基本上都坐唔到人咯，細路仔啊、BB 啊都可以。但係你話短距離坐個成人都係可以嘅。咁上面全部都係 Alcantara， 呢度仲有個 sunroof 喺度嘅，呢個窗簾可以打開嘅，跟住再個天窗又可以打開嘅，等陣示範俾大家。咁呢啲都係 Carbon Fiber 啦，仲有 option 咗呢個紅色嘅 Tachometer、Sport Chrono。咁呢啲模式咧就有 Sport Plus、PSM， 咁仲有呢個尾翼係可以調升高升低咁樣。而家係升高狀態，啱先睇到。呢個就係 PSE 嘅原裝運動排氣，原裝嘅Bose音響。對焦一下。個安全帶都係咁樣嘅，個 GTS 嘅安全帶有紅色邊喺隔離。咁其實911係好實用嘅，因為你哋睇下個前備箱，係好鬼大空間嘅，裝2個行李袋係冇問題。咁呢個就係原裝嘅嗰個 spec sheet 啦。咁呢隻白色咧係叫 Carrera White Metallic 嘅。嗱，啱先講嗰個 GTS Interior Package 係要加錢嘅。原裝就430匹馬力，跟住有320磅扭力，重量咧就係大概3100磅左右。MPG 都唔錯嘅 ，City 19 ，Highway 26，平均係21 miles per gallon。咁當時呢個價錢就係139000美金啦，未計稅嘅。2015年嘅當時。呢部車一直都喺加州嘅，所以就完全冇任何生鏽嘅可能。呢一個就係 PDK 嘅波箱嚟嘅，質感都唔錯嘅。咁而家撻著部車俾大家聽下啦，撳咗個排氣先。我就喺原裝系統嘅基礎上加裝嘅 Apple CarPlay 嘅，幾正嘅。撳翻呢一度咧就翻去原裝嘅系統。咁我撳翻呢一個咧就翻去 Apple CarPlay 啦。呢個窗簾咧撳一粒掣咧係會開嘅，跟住再撳其他呢啲咧就會開個天窗。咁而家有啲曬啊，閂翻佢先啦。側邊呢度咧啲位咧係可以調呢啲 bolstering 咧嘅鬆緊嘅。側邊呢度都係，所以都幾好嘅。對於一部日用啊，或者週末去跑下山啊、跑下賽道咧，商用嘅車嚟講。咁啊，而家手動模式 Sport 啦。
落檔。翻返嚟普通模式呢，轉波係非常之順暢嘅，所以日用基本上係好舒適嘅。對於一個唔係傳統嘅 torque converter 自動波嚟講，保時捷啲雙離合 PDK 波箱都出晒名，非常之 top of the line 㗎啦！呢個 industry 入邊，咁我都已經揸過2次長途啦，唔止2次啊，3次啦。從洛杉磯上去三藩市都走過2趟啦，係非常之慳油嘅。大概你唔踩嘅情況底下都可以去到27 miles per gallon 到29 miles per gallon 左右嘅。咁個雜音呢係比其他嘅豪華車係多好多嘅。咁你揸呢啲咁樣嘅跑車都預咗啲 road noise 會比較多啦，所以都係可以接受到嘅。當時買 GTS 嘅原因呢，就係想揾一部自然吸氣嘅911，咁呢一部就係 Carrera 入邊嘅末代自然吸氣啦。咁你都知去到991.2呢，佢就啲所有嘅 Carrera 就變咗 Turbo 噶啦。咁都有考慮過991.1嘅 GT3 嘅，雖然貴多2萬蚊美金左右，但係991.1嘅 GT3 呢，佢有一個 finger drop 嘅嗰個 engine 問題，所以保時捷當時係 honour 咗10年嘅 warranty 嘅，但係好多當時我睇車嗰時候呢，好多啲 GT3 都就嚟到期啦，但係又未換到 G6 嗰個引擎。G6 就係嗰個優化咗嘅引擎嚟嘅，所以你去到保時捷，如果你爆咗計呢，換咗嗰副計呢，就係 G6 嘅，嗰個就係991.1嘅 GT3 嘅問題啦。991.1嘅 GTS 呢，係完全冇呢一個問題。所以揀咗買 GTS 嘅原因啦，咁你會可能問到個杯架係點樣整出嚟嘅呢？因為原裝呢，佢呢度呢係封咗嘅，你係打開呢度，跟住撳呢一度，冚翻，咁啊收翻埋啦。咁有2個杯架，一個人嗰邊，一個人依邊，所以比林寶堅尼啊、法拉利啊嗰啲超跑呢係實用好多嘅911。好啦，咁我哋而家就去 Sport Plus Mode。Sport Plus Mode 呢就已經自動咁樣 activate 咗嗰個 PASM 懸掛噶啦，2檔落波。剎車都唔錯嘅，個 steel brake 雖然唔係 carbon ceramic 嘅迫力。咁呢部車呢，紅線啊去到7800轉 ，GT3 呢去到9000轉嘅。咁 GT3 呢去到475匹馬力啦，呢部430匹。但我覺得真係夠用咯。Oh, would you listen to that? 哇！個水水樽飄咗上嚟。其實我哋調遠啲啦，閂咗個 PASM。呢個路分分鐘遠啲仲好揸。absorb 啲 bump 好啲咯，調遠咗之後。
中嘅時候成日過嚟跑，而且好耐都未嚟過，非常之有懷舊感。都幾梯下嘅呢條路。呢一段啊落山，要小心啲。其實我覺得呢個原裝嘅方向盤係幾大個嘅。For my liking， 我會中意細少少嘅咯。原裝後都有 Pops and Bubbles 嘅。呢條路真係幾窄嘅，唔跑返都唔記得咗之前跑呢一段係咩感覺。差唔多10幾年冇跑過呢度啦。個 PDK 咧，比現代嗰啲911咧係會比較慢少少嘅，落波就好快，但係上波嗰陣時候咧係有少少延遲嘅。咁據我所知咧係有嗰啲 aftermarket 嘅電腦 tuning 咧，可以去刷一下個 TCU 嘅。即係個波箱嘅程序。
爽。哇，好崩別啊！呢個道路。刪咗個 Sport Plus， 翻返去普通模式自動波。咁談一下呢一個價位，其實你哋覺得合唔合適咯？呢部車而家大概就係9萬到12萬左右咯，都係睇啲車況啊、配置啊，同埋個波箱啊等等。咁我都有見過1年前一部棍波嘅 GTS 行咗大概1萬 mile 左右，都去到13萬蚊。咁我諗波箱係咯，都要點？即係如果同樣嘅米數嘅話，棍波點都要比 PDK 貴多2萬蚊左右㗎啦。呢部車我大概10萬蚊左右買翻嚟嘅，嗰陣時候有4萬3 miles， 而家都去到4萬9 miles 啦。咁你覺得10萬蚊一個價位，你會選擇呢一部 Carrera GTS 呢，還是其他嘅車呢？敬請你哋喺下方嘅留言區話俾我哋聽啦。咁我哋下一段片再見啦，Peace out。